想同大家分享一個 note-taking system Notion 咧係可以俾你放啲 notes 啦、database 同 calendar， 係一個多元化嘅 note-taking system 嚟嘅。佢咧可以俾你自己 customize 一個適合自己嘅系統啦，非常之 flexible， 你想點整都得嘅。或者咧喺佢嘅網上面咧，亦都有好多 template 可以俾你參考啦，你就可以 download 落自己嘅 workspace 嗰度，然之後再改良，成為一個適合自己用嘅系統。好多人咧會攞佢嚟做一啲 bullet journal 啦，去記錄每一日或者每一週需要做嘅嘢。或者咧去整一個 database 出嚟咧，去記錄翻自己睇過嘅書啊、電影啊等等。而喺工作上咧，好多人咧亦都會用佢嚟做一個 team management 嘅工具。而我自己用得最多咧就係一啲食譜嘅 database， 平時嘅 meal planning 啦，同埋 YouTube 嚟緊會拍啲咩片，仲有可能嚟緊自己會有嘅 project 等等。咁以下落嚟就帶大家睇下我自己 Notion 嘅 setup 啦。咁首先咧就嚟到呢個 Notion 嘅 dashboard 啦。如果整呢個 dashboard 咧，就好似一個目錄咁，就比較容易啲咧，可以睇到晒唔同種類嘅 page 啦。咁我自己呢度咧就分咗唔同嘅 project 啦，關於 finance 嘅，係屋企嘅嘢或者係 life 上面嘅嘢。呢度咧就係有一個 archive 嘅位啦，咁就係放一啲我自己存咗檔嘅嘢啦，就係之前用完嘅一啲 page 已經冇用啦，咁就會放咗嚟 archive 呢個位嘅。第一個可以同大家睇嘅 tab 咧就係 YouTube 呢度啦。咁我自己呢一個嘅 system 咧就係喺網上面一個 YouTuber 嗰度揾落嚟嘅，咁我就自己就改良咗少少啦，可以將佢改良到咧適合你自己用嘅。咁佢入邊咧就有4個 board 嘅，就分咗 production status 啦、master list、production calendar 同埋一啲 ideas running list 咁嘅。咁主要咧呢一個 board 咧就係俾你睇翻唔同嘅片去到啲咩進度啦，而 master list 就可以俾你一次過睇清楚你所有嘅片啦。咁呢度就會 filter 咗，除咗 idea 之外咧，其他嘅片都會喺呢度 show 出嚟嘅。而 production calendar 呢個位就會俾你睇到好清楚你自己 plan 咗有啲咩片嚟緊會上嘅。而最後一啲可能仲未 outline 嘅 idea， 即係可能你淨係諗到大概想拍啲咩咧，就可能會放喺呢個 category 嗰度。咁如果 brainstorm 完之後，就可以將佢 move 去 outline 嗰個位啦。而下一個自己有嘅 page 咧，就係 wedding 呢個位啦。咁自己就 plan 咗咧喺英國同埋香港都各有一個小 party 咁樣嘅。但係由於依家疫情關係啦，所以好多嘢都 on hold 咗。咁我自己 plan 咗嘅嘢咧，都會收埋喺呢個 page 入邊。咁有需要嘅時候咧，就可以攞翻出嚟用。例如係我自己試過一啲 red wine、sparkling wine 覺得 OK 可以喺個 wedding 入邊用咧，我都會 save 喺度嘅。同埋入邊咧亦都有一個 packing list， 就寫翻低到時可能有啲咩要帶咁樣樣。而下一個 page 咧就係我哋打算咧會領養一隻狗啦，但係由於亦都係疫情嘅關係，而家好多嘅 adoption agency 咧都係冇開門嘅。咁呢樣嘢咧都係我哋未做到嘅，咁我就會 save 低可能有啲咩養狗嘅資訊啊，或者有啲咩想做咧，都會 save 喺呢個 page 度。例如呢個咧就係上網睇到一個 YouTuber 推介啦，就係可以用一啲 dehydrator 咧去整啲 dog treat 嘅。下一個咧就係我哋 plan 咗第日會買車啦，咁但係亦都係比較遙遠嘅事嘅，咁所以咧都未有啲咩資訊放喺度，都只不過係寫低咗可能邊1-2個月買車會比較平，多啲 deals 咁樣嘅。而我呢度都開咗一個 page 啦，係 for 第日我哋嘅 dream house 啦，咁就會有唔同 room 入邊可能有啲 inspiration 啦，咁我都 link 咗自己喺 Pinterest 上面個 board 啦，咁就可以睇翻第日裝修嘅時候會有啲咩諗法。而我自己依家咧都係揸緊呢個 BNO 嘅 visa 啦，咁我最近都開咗一個新嘅 page， 自己都會 plan 翻啦。第日申請永居之前咧要去做嘅 English test 同埋 Life in the UK test， 之後再去申請入籍係啲咩程序啦，都會 save 翻喺呢度嘅。而入邊亦都有個 page 咧係俾我自己去記錄翻，可能嚟緊呢5年咧有邊啲時間咧係唔喺英國啦，咁方便之後咧就去計翻每一年出境嘅日子係有冇超過去許可嘅數字。而另外我個夢想咧係想開一間 hostel 嘅，咁呢度都簡單地 research 咗可能大概有啲咩 step 啦，咁不過亦都係非常非常之遙遠嘅事，所以喺呢個 page 咧我都比較少撳入嚟嘅。而 project 嘅最後咧就係有啲未來需要做嘅嘢啦，例如可能我仲有啲咩未喺香港帶過嚟，呢度又會有個 list 啦。例如如果今年會返香港嘅話咧，仲有啲咩嘢食好想食啦，同埋有啲咩想買都 save 咗喺呢度嘅。之後咧就 move on 去 finance 呢個 category 啦。
呢個 monthly summary 咧，就我每個月完嘅時候咧，會有啲咩嘅 transaction 需要處理啦。咁例如就係要記低翻所有嘅支出啦，將用剩嘅錢放翻落去儲蓄戶口，然之後再將今個月需要用嘅錢咧攞翻出嚟一個流動嘅戶口嘅。咁呢度咧都係我每一個月月尾會做嘅嘢。而喺 reserves and debt 呢度咧就會 plan 翻啦，之後可能揾到工之後咧就會去開翻一個 stock and share 嘅 ISA， 同埋會申請翻張信用卡去 build 翻啲 credit 嘅。咁仲有啲可能喺香港 reserve 咗嘅錢，一啲 debts 咁樣就會喺度寫翻低。而呢度都有一個好簡單嘅 note 啦，就係記低翻我大概依家有幾多 cash 喺手嘅。不過已經好耐冇用過 cash 啦。依家唯一咧要用 cash 嘅位咧就去 Tesco 買嘢嘅時候，用佢手推車咧要俾1磅嘅按金。咁而最後呢個位咧就係我一啲想買嘅嘢啦，個 wish list 啦，咁我都分咗唔同嘅 category， 例如係廚房用品啊，一啲工作上、個人或者 entertainment 上面要買嘅嘢，咁我都會 list 咗喺度嘅。咁都會睇翻係幾多錢啦，同埋會放埋嗰樣嘢嗰條 link 喺呢度。咁如果買咗咧，都會喺度 tick 翻，咁就會可以睇翻自己其實究竟買咗啲咩嘅。咁而去到 household 呢個位，咁呢個 recipe database 咧就基本上係我 Notion 入邊放得最多嘢嘅一個 page 啦。咁就係我一路以嚟煮過嘅所有 recipe 啦。咁我自己就冇將啲份量啊同埋煮嘢食嘅步驟放入去嘅，淨係會記低佢係咩菜式啦，例如係日式啊、韓式、中式，有冇試過咧就喺度 tick 咗佢。咁而試完之後覺得佢有幾多星咧，1至5星都會喺度 rate 翻嘅。咁可能煮完之後有時會覺得個 recipe 有啲咩可以改良咧，亦都喺 remark 嗰度寫翻。咁之後咧就會有食譜嘅 link 喺呢度嘅。咁我自己煮過嘅所有食譜咧，都有喺呢度 save 低翻嘅。Notion 另外一個好處啦，就可以俾你喺同一個 database 入邊咧有唔同嘅 view 嘅。例如我喺呢度咧撳翻 new recipe 啦，我就可以 filter 翻，淨係會見到一啲我未煮過嘅食譜喺呢度 show up。然之後亦都可以 filter 一啲淨係亞洲菜式啦，同埋 filter 咗啲淨係西餐嘅。咁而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嘅 meal planner 啦，咁呢度就會寫低翻我嚟緊下一個禮拜會想煮啲乜嘢，而我亦都會去 link 翻咧喺 database 入邊嗰個食譜嘅。咁而我每次咧去買餸之前咧，就會根據我喺呢個 recipes next week 嗰度寫低過嘅食譜啦，再對翻可能我雪櫃整翻啲咩嘢食啊，咁就去寫翻一啲我需要喺 supermarket 需要買嘅 groceries 咁樣。咁我去到嘅時候就可以喺電話度開翻個 Notion 出嚟咧，就跟住呢個 list 去買嘢嘅。咁而去到最後一 part 啦，呢度咧就我自己寫咗喺今年嘅 resolution， 咁就有3個嘅，咁就希望可能每2個禮拜可以同屋企人 FaceTime 一次，之後每個禮拜大概有4日咧係可以做到 yoga 或者 workout， 而最後一樣咧就係呢個 YouTube channel 就可以每個禮拜 up 1次片嘅。之後呢頁咧就係講 travel 嘅，咁我自己就 save 低咗我自己嚟緊會想去啲咩地方啦，雖然應該有排都唔使去住㗎啦。咁而另外咧都會有 save 低翻我之前嘅 travel history 啦，有去過嘅國家啦、去嘅城市同埋我去嘅日子，同埋去咗幾多日咁樣都會喺度 save 低翻嘅。而呢一個 Things to Research 咧，我都係上網見到人哋咧整咗一個咁樣嘅 list 咧，我都覺得幾好嘅。咁就係會寫低翻有啲資訊，你係會想去做一啲 research。咁我自己都有分唔同嘅 category 嘅，就係有啲係關於 science 啦，有啲係 health， 有啲係 finance。咁雖然呢個 list 咧整咗之後，其實我都好耐冇再 update 過。而 notes 呢個位咧就係一個比較大嘅 database， 咁就去收翻一啲比較雜亂嘅 notes 啦。咁但係我中間咧都會分咗唔同嘅 category， 例如係啲私人嘅嘢啊、屋企嘅嘢啦、工作上 social。一啲科技上啦、leisure 啊，或者一啲 quotes 咁樣，一路以嚟 accumulate 嘅 notes 咧就會放翻喺呢度入邊嘅。咁喺隔離咧都整咗一個比較容易啲去 access 一啲比較常用嘅 notes 啦，都會喺呢度撳翻出嚟嘅。而最後一個咧就係一個人生嘅 bucket list 啦。雖然其實入邊依家咧得一樣嘢，因為我都未諗到其實有啲咩想做嘅。暫時諗到咧就係想第日如果有機會啦，可以喺歐洲嘅一啲小城市咧去居住1個月。咁其他咧就未諗到嘅，係啦。咁我 Notion 咧大概就係有呢啲咁嘅嘢啦。咁其實呢啲 tab 咧全部都可以喺左邊呢度好快咁撳到嘅，唔需要咧每一次都要翻去 dashboard 嗰度咧先至可以撳到入去某啲 page。咁而有啲 page 咧你自己如果用得比較多咧，你都可以將佢 favorite 咗去，即係喺右上角呢個位撳 favorite 啦，咁佢就會彈咗上嚟呢度，咁你就非常之容易就可以撳到入去呢啲 page 嘅。
咁我自己就覺得咧 Notion 其實都係一個非常之好用嘅 productivity tools 嚟嘅。雖然咧佢有時係會 load 得比較慢啊，即係例如如果你嘅 database 比較多嘢啦，好似我食譜嗰個咁樣咧，佢有時係需要一啲時間咧先會 load 到出嚟嘅。咁我覺得整體上咧佢都係非常之好用嘅。咁同埋佢係完全免費啦。如果你淨係 personal plan 咁樣用嘅話咧，係唔需要俾任何月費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試下 download 嚟用。咁佢喺電話 app 入邊咧，亦都係實時會 update 翻你所改過嘅資料啦。而你平時咧就咁用網頁版咧，亦都可以睇到晒你自己 Notion account 入邊嘅所有嘢嘅。咁如果大家對於呢個 Notion 咧有啲咩問題啦，或者咩提議咧，都可以喺 comment 嗰度話翻俾我知。咁希望大家可以 like 呢條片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多謝大家收睇。